為唔係今日其實都唔知有呢個地方存在。嚟到呢度啦，睇咗呢度唔同嘅介紹，先發覺原來香港有一個地方係將啲污泥去做一個處理，將佢會轉化為能啦，去做一個自給自足嘅地方。有啲特色係仲要話有啲水療嘅設施，咁都冇諗過香港會有呢個咁嘅 idea，然後做咗出嚟嘅。咁我係今日第一次嚟到 T Park 呢個地方啦，平時都好少接觸一個咁郊外嘅環境啦。咁入邊呢，即係除咗大自然之外呢，仲會有啲海嘅地方啦，同埋覺得呢度有好多唔同嘅設施同埋活動啊。咁就例如啱啱喺樓下見到有個展廳，就係會播到一啲關於呢一度 T Park 嘅影片啦。咁就介紹咗呢度點樣去轉化為能，同埋去處理啲污水嘅。我最中意去玩花藝工作坊，因為可以令到我學識咗點樣整花。主要都係用啲乾花，咁揀啲有香味嘅，例如薰衣草啊、鼠尾草啊嗰啲去紮埋一嚿。最面頭嗰啲就用啲比較靚啲嘅花。呢啲靚啲嘅花呢，個導師就話個香味就唔係咁多嘅，所以叫我哋揀多啲薰衣草呢隻花，咁又個香味會多啲。我覺得好有成功感。有好多導師都覺得佢整得好靚。